咁多位觀眾朋友好，歡迎你哋收睇《非常策略》。經過接近2個禮拜嘅跌幅咧，騰訊嘅跌勢咧，現在似乎稍為收窄啊。咁如果騰訊短線見底嘅話咧，當然對恒指走勢都有個影響啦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下對騰訊嘅睇法啦，恒指嘅睇法啦，以及另外2隻個股嘅。向新舊觀眾再一次介紹自己先，我係輝立證券嘅業務副董事 George O。咁現在有幫經濟一周寫文啦，有接受到南華早報、路透社等等嘅訪問。咁呢個頻道非常策略 live 咧，逢禮拜二會出街嘅。不過就嚟緊就新年啦，農曆新年啦，咁所以今集會提早年卅晚啦嚇，禮拜一就擺上 YouTube 噶啦。咁片長咧大致上係3個字至半個鐘頭左右啦，會分開不同嘅章節嘅，每個章節大約係幾分鐘，大家可以揀選翻你哋感興趣嘅內容嚟到收睇嘅。各位觀眾朋友，聽完呢段影片或者係之前啲影片都有幫助，請幫到大忙啦嚇。YouTube 3連擊，俾翻個 like 呢段影片啦，將段影片分享俾你哋嘅朋友。留言講翻嚟緊想聽啲乜嘢。咁未訂閱嘅話，亦都請大家訂閱翻輝立證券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望下騰訊呢隻股票先。話說喺2月初啦，2月3號嗰日啦，都係又係禮拜二拍片啦。咁提到喂騰訊嘅走勢跌到去577嗰下，我覺得有啲唔妥嘅。咁跟住就叫客做咗嘢啦，跟住拍咗段片咧，亦都分享到騰訊要做一啲嘅風險管理。咁如果各位觀眾係可能都發覺騰訊走勢係有少少異樣嘅，做翻好個 risk management 嘅話咧，相信到現在咧個影響不是太大嘅。甚至可能有部分觀眾有錢賺添。好啦，咁跟住去到現在呢刻點樣呢？騰訊喺上個禮拜五曾經跌到去525蚊咁嘅水平，咁但係似乎呢個跌勢就慢慢放緩咗啦。咁而我自己覺得呢，喺520附近呢啲水平呢，可能短線見底嘅。始終一隻咁大隻嘅股票，暫時都未有人講得出騰訊到底因啲乜嘢嚟到跌。唔好再講增值稅啦，即係如果話係因為增值稅跌落嚟嘅話，跌咁多日，同埋啲官媒叫引述咗一啲專家駁斥過㗎啦，似乎可能有其他一啲我哋未清楚嘅原因。咁但係始終咁大隻嘅股票跌完一輪，都可能要喘定一下嘅。咁所以咧。520蚊，我覺得可能係近期一個喘息嘅位置啦。咁尋日見過525，咁跟住都曾經上翻530樓上嘅。咁但係要留意翻啦，呢個咧可能講緊只係2月啫。農曆新年翻嚟咧，其實就得翻大約係1個禮拜左右嘅時間結算啦。咁如果話剩翻多1個禮拜 keep 住喺520樓上，咁我覺得個機會都有嘅。咁但係2月打後嘅走勢咧，大家就真係千萬要小心翻啦。但係如果話騰訊呢隻科技股龍頭，短線可能見底嘅，係咪可以撈或者做少少吸納咧？相對騰訊咧，我覺得得另外一隻股票阿里巴巴咧可能會更加吸引嘅。阿里巴巴如果你望翻佢嘅走勢咧，其實感覺上冇騰訊咁弱嘅，大不了你話佢跟外圍啦，跟大市啦，外圍之前都係有啲顧慮 AI 會唔會有啲泡沫啊，或者多方面嘅投資太多。咁佢大致上走勢都係跟翻呢一個trend 呢啲環球市場資產嘅走勢嘅啫。咁而如果係講圖表上嘅綜合不同嘅因素咧，我覺得阿里可能150蚊左右啦，就我唔會話佢呢啲位係咪見底，但係呢啲位咧其實阿里巴巴阿里巴巴咧150呢啲水平咧，可能都會吸引嘅。咁如果講翻本業啦，當然佢電商嗰度一路都做得唔錯啦。另外喺 AI 方面嘅發展咧，市場普遍都認為佢嘅表現或者一啲近期可見嘅潛力咧，可能係會比騰訊好嘅。阿里巴巴可能喺 AI 方面近期可見嘅潛力可能會比阿里巴巴可能會比騰訊好嘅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咁阿里巴巴如果覺得150附近可能都係值嘅，個價唔算貴嘅，我哋可以諗嘅係咩咧？當然買正股係一個選擇啦，或者如果我哋透過一啲期權嘅話，隻股票喺150蚊附近呢啲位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考慮做翻同一個月份啦，做到150蚊行使價嘅 short put，然之後咧低10蚊，再做翻個84蚊行使價嘅 long put 嘅。我哋咁樣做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咧？
大不了你最差情況，我當隻股票一路跌落嚟，跌到去我哋 long put 呢又喺84蚊樓下啦，甚至跌穿埋紅底股啦，好冇？概念上，我只不過需要用 short put 呢個價錢啦，我有責任要用150蚊買入阿里巴巴。咁但係咧，我又有個 long put，即係話我最差情況可以84蚊沽翻隻股票出去，我最多蝕中間呢10蚊啫嘛。如果大家認同阿里巴巴喺85蚊左右，可能都算抵嘅呢個價錢。低咗85，你願意 hold 住佢啲貨嘅話，其實咁樣做冇壞啊。咁樣做咧，固之然我哋唔見得會賺啲咩大錢嘅，但係我哋做咗85蚊行使價嘅 short put，跟住下邊做翻個84蚊 long put 封咗個底咧，大不了阿里巴巴跌到去，就算跌穿埋紅底股都好啦。我哋成件事輸晒就只係輸85至84中間呢10蚊嘅價差嘅啫。咁而我哋咁樣做求乜嘢咧？我哋唔係求輸錢啊嘛。另一樣嘢就係咁樣做嘅話咧，我哋睇下會唔會收翻3蚊一股以上嘅期權金翻嚟。因為農曆翻嚟之後咧，就真係得翻一個禮拜左右就結算㗎啦。如果我哋咁樣做呢一套2月到期嘅 put option 咧嘅話咧，有翻3蚊對外一股翻嚟，我覺得 OK。一個禮拜左右嘅時間，隻股票而家都仲係喺85蚊樓上。我要嘅唔係佢升，佢只要 keep 到喺85蚊樓上嘅話，我就有3蚊或者對外一股賺翻嚟，唔錯。一個禮拜嘅時間，最差情況係點啊？佢跌穿晒我 short put 同 long put，跌穿埋84蚊呢個位，我輸晒就係輸中間呢10蚊嘅價差啦。但係扣翻我淨收咗3蚊一股嘅期權金咧，我其實輸到盡都係輸7蚊啫。即係換句説話講，2月阿里巴巴唔跌穿147蚊都唔會輸錢嘅，以結算價計。咁呢個咧其實可能都係一個潛在嘅做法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喎，農曆假翻嚟之後初四呢個做法，2月期權咧係冇3蚊一股收嘅話，可唔可以諗遠少少咧？3月到期嘅期權以今日收市價大致上都有3個半一股收翻嚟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一個禮拜左右代有機會代3蚊，同用4、5個禮拜代3個半就梗係。如果有機會2月收到3蚊對外一股嘅話咧，就考慮做2月呢一個 put option 嘅牛跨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就呢啲係個人嘅諗法啦，咁並非投資建議啊。咁另外恒指又點樣咧？恒指上個禮拜提過恒指會幾受例如騰訊走勢嘅影響嘅，因為騰訊係權重股，佢一喐嘅話咧都影響恒指幾大。佢跌落嚟嘅話就拖住恒指，就算其他資源股升嘅，恒指都未必有咩運行噶啦，唔會升得太多。你騰訊跌，阿里巴巴都同樣科技股市場都有少少顧慮，都唔見得點升。咁不過咧，我而家有2個 YouTube 頻道㗎嘛，咁喺另一個頻道咧就逢禮拜六朝頭早出街嘅。咁禮拜五拍嗰陣咧就提咗26,000頭啦，具體有26,200至26,300啦。嗰啲位如果認同騰訊再跌空間不是太大嘅話咧，其實可能就見底嘅。咁尋晚所以禮拜五晚咧就真係去咗26,240幾、26,250左右啦。但呢個係好進取嘅嚇，如果真係多啲位揸咗，去到今日啦，期指收市就26,800，咁啊叫做執翻幾百點。但係你個 weekend 仲要唔知騰訊今日翻嚟係點樣？當然呢個係進取嘅。咁但係如果有觀眾朋友係去到農曆假期翻嚟啦，初四啦，發覺咦恒指今日就期指最終係26,800左右啦。但係如果假期翻嚟之後回翻啲落嚟，又去到26,000頭嘅。各位又認同騰訊短線可能都差唔多，起碼2月唞一唞唔會再跌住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下呢個做法嘅。2月純粹做2月嘅期權，做到行使價26,200嘅 short put，跟住咧低400點，做翻個25,800嘅 long put。咁類似頭先講阿里巴巴嘅做法嘅啫，不過而家我哋換咗做恒指。咁樣做咧，以今日禮拜一收市咧，就淨收接近100點一張嘅。如果個指數跌唔到落嚟，真係 keep 住喺26,200樓上嘅話咧，sorry 唔好意思，今日收市應該冇100點嘅，係今日曾經有100點一張。咁如果去到禮拜五
初四翻嚟再試又回翻啲落嚟嘅，我哋咁樣做有100點期權金收嘅話咧，最差情況佢跌穿埋我 long put 25,800嘅行使價都好啦，我輸咪輸262去到258中間都400點咯。概念上啦，指數期權就冇話接貨呢樣嘢嘅，但係你將佢類似股票咁樣套用咗，我26,200點接咗恒指，我又有團25,800沽翻去恒指出去，我最多 suffer 中間呢400點啫嘛，扣翻今日曾經可以有100點收翻嚟，我最多佢就算跌到25,800樓下，我最多就係輸300點一張嘅啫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輸有限啦。咁但係有機會，如果個指數短線見底嘅話咧，袋翻少去利潤嘅一啲潛在做法，呢個係恆指我哋一啲諗法。如果騰訊嗰啲係真係見底嘅話，可以諗下呢種做法。咁大不了佢真係跌落嚟，我輸晒頭先嘅講法都係輸300點啫。即係如果我哋呢一套初四翻嚟可以有100點期權金收翻嚟。咁好啦，講咗騰訊啦，近期嘅話題股啦，講咗阿里啦，講咗恒指啦，咁講埋隻美的。美的咧大家知道做電器啦，特別係空調啦嚇，一啲白色家電啦。近期升上嚟，大家話做空調可以升咁多咩？美的佢叫做佢之前喺香港上市啦，咁講到佢其實有做機械業務嘅機械人業務嘅個字眼，聽到機械人係咪吸引啲咧？咁中國而家又要發展機械人啊嘛，有好多嘢令到美的個股價近期嘅表現係唔錯嘅。而我自己喺11月中左右啦，曾經喺呢個頻道都提過，美的如果喺80蚊頭係可以透過一啲做法啦，嚟到試下 hold 住佢嘅股票嘅嚇，一個風險有限嘅做法。咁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 mark 住嗰個價錢嘅話咧，喺1月底咧應該可以出手嘅。而透過當其時嘅做法咧，有機會啊嚇。如果去到今個月隻股票喺現在呢啲水平91尾，接近92蚊收市咗，有機會接近收10蚊一股翻嚟，即係80蚊頭出手執10蚊都唔錯啊，係咪？其實都係1個月左右嘅時間嘅，因為真係喺1月底先至有個出手嘅機會。咁但係上次講嘅係做乜嘢咧？我哋而家套用翻類似11月講嘅一啲做法，我哋等位買入正股先。咁但係現在咧就唔等咁低啦嚇，試下91蚊樓下啦，90.8左右啦。如果回翻落嚟就買入佢嘅正股，買完佢嘅正股之後咧，就俾我哋買入價高一啲，做3月啦。嗱，唔做2月啦嚇，太煩啦，得翻咗1個禮拜左右，做3月美的92.5做個 short call。咁然之後咧，俾我哋買入股票嘅價低少少啦，做翻個 long put。做幾錢嘅 long put 咧，就做翻87.5嘅 put option， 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咧？首先以而家嘅息口走勢啊，就算你隻股票係90蚊買嘅，你做個 short call 同 long put， 相對於正股嘅價格係相若嘅話咧，我哋 short call 收翻嚟嗰嚿錢咧，應該都會高過 long put 要俾嘅。更加不要說，我哋而家係 short call 個行使價咧，係相對正股咧比較接近啲。即係話我哋咁樣做咧 short call 收翻嚟嘅係多過 long put 要俾出去嘅錢。首先成件事有期權金收先啦。另外個好處係乜嘢咧？87.5嘅 long put 就控制有風險嘅，隻股票跌落嚟嘅，你同等股數嘅話，揸幾多股美的做翻幾多股嘅 long put， 跌落嚟我哋87.5封咗底。我理得佢之後會唔會跌翻落80蚊頭，甚至跌穿埋80蚊？我輸晒就係輸中間呢個差價啫嘛。即係3蚊鬆啲嘅差價啫嘛，90零蚊你又輸3蚊唔出奇嘅。咁但係我哋控制咗跌落嚟嘅風險啦，成件事唔使俾錢嘅，唔使自己揞錢出嚟 long put 嘅，因為 short call 收翻嚟嘅期權金咧，冚咗 long put 要俾出去嗰嚿錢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升上嚟咁點樣咧？升上嚟個代價咧，即係我哋而家跌落嚟唔使好驚佢大跌啦，控制咗風險，87.5有個安全網啦。但係升上嚟咧就會變咗，咦？我哋呢個92.5嘅 short call 咧就限制咗我哋買入正股嘅升幅啦。咁贏盡嘅隻股票升到93蚊又好，95蚊都好咧，去到3月底，我哋嘅對家咧就基本上會要求用92.5一股嘅價錢買入我哋嘅股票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喺91蚊樓下買嘅，都有個半對外收翻嚟啊，係咪？
再加埋 short call 收翻嚟嘅期權金，我唔可以話賺好多。咁但係大家會留意到近期嘅市場都有少少風高浪急嘅，喺呢啲情況求穩啦，成件事佢唔喐，我哋 short call 收翻嚟嘅期權金多過 long put，賺下時間值先啦。雖然唔係賺太多，但係如果真係符合自己嘅睇法，美的係嚟緊，不論藉住機械人呢個概念或者其他種種嘅原因升上嚟嘅話咧，我哋額外仲有啲收益。咁啊，最緊要係個風險，呢一種做法咧就比較易控制。咁今日咧接近農曆新年啦，年卅晚啦，都同大家拜個早年先，祝大家喺嚟緊呢年啦，馬年啦，財運亨通，投資得心應手，身體健康。咁而近期嘅市場風高浪急，好處就係喺月初啦，同大家提過騰訊要小心做一啲風險管理，可能大家可以避咗呢一陣嘅跌幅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今日同大家講翻就，騰訊近期可能就純粹2月啦，有啲會見底啦，跟住另外兩隻。阿里巴巴同恒指呢啲資產咧，如果覺得可能見底嘅話，呢啲部署，而呢兩個部署咧，最大損失即使睇錯咧，我哋都係輸有限嘅。而美的咧類似咧，咁收嘅期權金可能少啲，但係正股升上嚟嘅話，都可能有個還可以嘅回報。咁咧今日嘅少少分享，咁希望大家今日多咗少少解說啊，希望有部分新接觸期權嘅朋友咧，約略可以聽多少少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時間有限，我冇可能分析大市，講一啲策略之餘咧，再好詳細講解嘅。大家有興趣嘅咁我哋公司有不同嘅期權班啦，我自己可能每2-3個月都有一啲啦，咁大家可以參與報名嘅。咁再唔係嘅話咧，港交所佢個 website 亦都有講解乜嘢叫 option 啦，一啲簡單少少嘅部署啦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了解一下。成件事喺風險管理方面啦，或者會唔會優化風險回報嗰度咧，可能做得唔錯嘅。甚至之例如騰訊咁樣啦，呢轉跌落嚟嘅話，有啲客係繼續揸住股票，原則上佢係可以啲股票唔沽咧，跌落嚟嘅話，佢圍翻都係冇損失。咁好啦，今日只係一啲一般嘅簡介啦，並非任何投資嘅建議或者買賣邀請。請各位，但係如果聽落嚟覺得，今日嘅資訊有幫助喎，咁請 YouTube 3連擊俾翻個 like 呢段影片啦，將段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留言講翻支持或者嚟緊想聽啲乜嘢，咁未訂閱亦都請大家訂閱翻輝立證券。今日只係一啲一般資訊，並非任何買賣嘅邀請或者投資建議。資產價格可升可跌，投資可賺可蝕。期權期貨有咁多效應可以放大潛在贏輸，任何情況都必須滿足按金要求，滿足唔到有機會俾人強制平倉。部分策略最大潛在損失有機會係無限嘅。真金白銀買賣，請大家務必問翻自己經紀或者獨立專業人士意見。今日分享嚟到呢度，多謝咁多位。